開咪。大家好，我係周老闆，又到波士開咪嘅時間咯喎。近排好多人去富國島喎，美美又出發咗咁多團。周老闆，你哋嘅富國島有咩特別㗎？介紹下。嗱，我哋富國島呢，的而且確呢，就真係幾熱門又熱鬧，因為呢，我早輪呢去過考察啦，翻嚟呢，精心炮製咗一啲好靚嘅成個5天團，咁所以呢，得到好多粉絲嘅支持呢，亦都真係團隊都比較多啲嘅。咁你想知啲乜嘢啊？我見呢人哋住嘅酒店呢係4星嘅喎，睇上去都唔會好差。咁我哋美美嘅團係住啲咩酒店㗎？嗱，如果講酒店嗰方面呢，其實呢喺富國島呢，因為地方唔係好大，咁當然啦有4星同埋5星。咁我哋呢經過我去睇過之後呢，基本上我哋呢全部都係揀5星㗎啦嚇，因為4星同5星呢係有少少差距嘅。咁而我哋嘅酒店呢，5星得嚟呢係同其他出邊呢有啲唔同，因為點解？我自己去睇過，基本上呢我哋揀嘅5星呢會5天團呢住4晚啊，咁4晚當中呢我哋揾2晚呢就住喺一個市中心嘅，咁就市中心嘅5星，咁呢個就唔使話住得比較偏啊，冇地方行街啊嗰啲咁樣。咁另外2晚呢，因為前面2晚行到夜街啦，一出門口就係咯喎。咁我哋另外2晚呢，就揀一啲度假型，比較舒適啲。咁當然啦，喺沙灘邊咁梗係靜少少，咁但係呢就侵開好啲。咁但係市面呢，有啲就話，我連續4晚唔使搬酒店喎。咁講真，我都係咁諗嘅。但係我又諗下喎，梗係想試下唔同嘅酒店啦，而且唔使搬行李喎，咁我搬一次啫，咁同埋又唔使你搬嘅嚇，咁我哋啲行李都比較簡單啲，咁啊試下唔同嘅酒店，唔同特色，咁所以呢喺富國島呢，我覺得呢就你中意連住4晚又得，不過呢周老闆介紹呢就係都係搬一搬好啲，因為喺唔同嘅地方去住啊嘛，咁所以我哋嘅5星呢係2種完全唔同嘅風味嚟嘅。人哋嘅安排景點睇上去好豐富喎，咁我哋美美有啲乜嘢安排啊？嗱，如果講開景點呢，我哋係悉心去安排。點樣悉心呢？因為我考察嘅時候呢睇過，出邊有啲咩野生動物園啊、珍珠樂園啊嗰啲呢，天氣太熱啦，去到嗰啲地方度假，梗係輕鬆啲啦。咁所以動物園啊、珍珠樂園啊嗰啲呢，暫時我哋都唔會安排。咁反而呢，我哋呢就會係安排呢大世界不夜城呢，普通去睇嘅呢，就係喺出邊呢等位。逼住去睇呢一個燈光 show，而美美假期呢，我哋係特登呢揾咗一個 VIP 位，唔係最佳位置咁簡單啦。因為呢，人哋喺出邊逼，我哋呢就圍住咗一個 VIP 位呢，一路嘆紅酒，一路食呢個小食，咁去睇呢就輕輕鬆鬆舒服好多。咁呢個景點亦都係用心安排嘅。咁而香島嗰個纜車呢，就全世界最長嘅，咁肯定要坐噶啦，要試啦。咁同埋呢，跳島嗰度呢，我哋亦都係水上活動啊嗰啲，我哋都包埋嘅，好似呢一個浮潛啊咁啦。咁仲有呢，就係嗰個立像板啊，瞓喺度影相啊，我哋都包埋航拍啊呢啲咁樣，呢啲景點呢，先係值得去嘅。仲有要提嘅呢，就係越南嘅筲箕船呢個筲箕船呢，係遊船河咁嘅模式，撐艇仔啊咁幾得意嘅，有船夫幫你撐啊，你放心。咁除咗去睇呢個呢，我哋亦都喺入邊呢，特別呢，就係送一個椰青俾大家。咁同埋呢，就有一份水果啊咁樣，呢個亦都係細緻安排行程嘅。哇，聽起身真係好唔錯喎！咁我哋係咪真係100%嘅純玩團嚟㗎？嗱，呢個你可以放心，因為點解呢？我去睇過富國島的而且確係有啲購物點嘅，好似珍珠啊、個胡椒鹽啊、同埋魚露啊咁樣。咁市面呢，有啲呢就聲稱係純玩，但係都去嗰個地方喎。咁佢就話：我哋唔聽書嘅咁。但係講真啦，你兜去入邊個零鐘點都要嘥時間啦，係咪？本身行程安排已經好密㗎啦，仲要嘥時間去呢啲地方，買唔買都好，我哋係嘥時間。咁所以呢，美美假期呢，我睇過之後呢，都去度假就唔好浪費啦。所以呢啲地方我哋都直頭係唔去，100%保證係純玩嘅，呢個你可以放心。哇，太好啦！咁膳食方面係點樣安排啊？嗱，膳食呢，我哋呢亦都
喺度行程表上邊咧，亦都寫得好清楚嘅，就唔係咧求其，中式、粵式圍餐咁樣餐餐都係咁樣，咁你不如講有飯食咁啊仲好係咪？咁係唔可以㗎，咁所以咧我哋咧有啲特色嘅檬粉有呢個粵式嘅撈起仲有咧土雞拼盤自助午餐仲有海鮮餐呢啲咁樣，咁同埋咧比較特別啲咧，我哋咧就係回程咧飛機上邊咧係啱中午時間咁飛機上邊冇嘢食嘅，咁我哋咧就送一個咧法包扎肉法包俾大家咧喺飛機上邊食，呢個亦都係特別安排嘅，食嗰方面你都可以放心，有好大嘅特色嘅。哇！呢個住啦、玩啦、食啦都安排得咁好，除咗呢幾樣之外，美味仲有冇啲特別嘅細節咧？有嘅，就係我去考察嘅時候，真係好想試下越南嘅咖啡，好出名嘅嚟講咧，我哋咧就去揾啦。咁揾到一個咧係山頂嘅唔係好高嘅啫，嗰個山頂嘅咖啡廳。咁喺嗰度咧，我哋咧特別咧就係包一杯咖啡去睇下日落。呢個咧特別安排。咁大家睇到啦，行程上邊呢個幾靚今日特登着翻呢件衫襯翻佢嘅。咁呢個咧亦都係去嘆咖啡咧去度假休息下咁樣。咁同埋咧，因為酒店靚而且佢又有好靚嘅泳池啦，有呢一個私人沙灘啦。咁如果你行程安排得密早出晚歸嘅，幾靚都冇用啦都享受唔到。所以我亦都係特別咧係將半日嘅時間咧係自由活動，可以嘆下酒店，喺酒店入邊咧游下水，曬下陽光，享受下人生咁樣，呢個先係度假首選嘅。哇！聽完咁樣嘅介紹，真係個心都已經飛咗去富國島啦！美味安排真係好好，快啲嚟報名啦！多謝你先。咁都講得冇錯啦，因為點解呢？富國島呢家咧就相當熱門喎，呢個地方，因為咧第一咧，我哋咧就呢個富國島係免簽證啦，呢度慳翻幾百蚊，上一次都提過啦。我哋咧只不過係賣3799，行程安排得咁有心，景點酒店全部咧係特別安排，用心去做嘅，就唔係求其咧做個5天團就算噶啦。咁所以咧，我哋美味假期個富國島係真係做得唔錯噶。咁大家粉絲多啲捧場，喺度多謝你先。好啦，今期嘅波士開咪又到呢度差唔多時間啦。咁大家留意下我哋嘅宣傳啦。下一期波士開咪睇下同大家去講啲咩啦。下次見，多謝晒。喂！除咗 like、share 同訂閱我哋嘅頻道，記得幫手 like 埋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同埋開心分享群啦！